OK，咁咧，我哋咧就會見得到啦，喺最後嘅第五版啦，咁佢當中咧就會有啲嘅 calculation 嘅。咁喺堂上面咧，即係星期五嘅嗰一堂咧，double lesson 咧，我哋就已經講咗咧，即係我就已經同大家咧 measure 咗嗰個嘅 reading 嘅。咁我哋就可以根據個 reading 咧，咁就去做一啲嘅 calculation，去睇究竟我個 filtration column 佢係點樣咧？嗱，咁我哋一定要先理解一樣嘢咧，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睇個 colorimeter 嘅 reading？嗱，個 colorimeter 嘅 reading 咧，其實就係你當係一個量度佢嘅顏色有幾咁高嘅一個儀器啦。咁如果佢係冇顏色嘅，佢係一個透明嘅話咧，理論上咧佢個數字咧就應該係接近零嘅。咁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咧，有一啲嘅液體啦，咁佢可能佢係有一啲嘅顏色，咁而呢個顏色咧，可能佢比較高喎，咁咧佢可能佢就會去到一個比較高嘅一個數字。嗱，咁我哋越高嘅數值，我哋就會知道咧，其實咧啲水就會越多顏色，越多顏色係咪即係代表緊佢就係越渾濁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寫翻低 the higher the colorimeter reading 啦，the cloudier 咧 the water it is。咁我哋就要去睇翻啦。嗱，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就要睇翻究竟 column one 同埋 column two 咧，佢兩者咧有啲乜嘢嘅唔同。嗱，舉個例子，可能 column one 佢用嘅 materials 咧，我哋改變嘅 materials 咧，舉個例子，可能咧係一啲嘅mask 嚟嘅，OK，即係可能 face mask，OK，但係咧另一個咧，我可能咧我其中一個改變咗嘅物料咧，可能即係大家material one、material three、material four 都一樣噶啦。但係我 material two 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唔同喎。原來咧嗰個咧就唔係 mask 嘅，另一個可能就係 stone 啦。OK，嗱，咁我哋知道咧，原本咧個 unfiltered 嘅 water 咧嗰個數值咧就係581.2啊。呢一個咧就係即係你可以根據翻啦，因為咧可能唔同班別咧，佢一開始量度嘅 unfiltered 嘅嗰個 water 嘅嗰個數值咧都有機會會唔同嘅。OK。咁我哋就量度咗咧，就係581.2啦。嗱，咁根據翻星期五堂上面量度，即係我同你講 unfilter 嘅嗰個數字啊嚇。咁啊有機會咧，可能係有啲嘅唔同嘅，咁所以用翻我喺星期五堂上邊所同你講 unfilter water 嘅嗰個數字。好啦，咁跟住之後咧，舉個例子，如果例話咧，我係用 mask 嘅話咧，我哋發現啦，我個數值咧可能咧，舉個例子，可能係30.1，另一個咧可能係38.2，舉個例子啦。咁啊呢個情況之下，我哋會點樣做咧？首先，我哋第一個咧，我哋一定要先 mark 翻低我哋嘅 filtration column。究竟 OK，我呢個一咧，佢嘅 colorimeter 嘅 average reading 咧會係幾多啦？嗱，我哋會點樣做啊？就將30.1加38.2，最後除以2，因為我哋揾 average 啊嘛，揾 average 我哋就係咧要將佢咧將兩個數加埋一齊，跟住除以2啦。咁我哋點樣計啊？就30.1加38.2，OK，咁咧我哋就再除以2。咁咧，我哋就會計得到咧，就應該係34.15啦。34.15。咁咧，我哋咧通常咧，我哋都會攞小數點後兩個數字嘅。咁我哋就34.15咧，就已經足夠啦。OK，咁我哋咧34.15。咁但係我哋嗰個 unit 係啲乜嘢啊？我哋就係 NTU 啦。咁啊，呢個咧 NTU 呢一個嘅 unit 咧就略記住係 NTU 先啦。咁其餘咧我哋之後會再講多少少嘅。好啦，咁我哋有咗呢一個嘅 NTU 嘅數字之後咧，咁我哋就到咧 filtration column two 啦。OK，咁 filtration column two 咧又係同樣，OK，將兩個數咧加埋除以2嗱。記住喎，呢一個咧我寫去上面咧 filtration column one 咧嗰個係一個 example 嚟嘅。咁你要根據翻咧你 OK 上面喺星期五所 mark 低嘅嗰個數字嚟做個 calculation 喎。OK，好啦，嗱呢個 A 呢個 B，OK，咁我哋同樣 mark 落去 A 同埋 B，咁我就出一個數嘅 NTU 啦。OK，好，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去到我哋嘅 calculation 咧 of 嗰個 colorimeter 嘅嗰個
個 percentage difference 啊。咁我哋點樣計個 percentage difference 啊？我哋咧就會用一個咧叫新減舊除以舊乘以100%。咁咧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嘅 percentage difference 啦。好，咁跟住之後咧，我哋知道咗一個 percentage difference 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再 move on 咧，我哋就去下一個步驟啦。咁我哋新嘅數係幾多啊？我哋新嘅數咧係34.15，但係咧呢個34.15咧，其實咧有啲特別喎，因為咧我哋34.15咧，其實咧係我哋究竟 reduce 咗幾多？嗱，咁我哋咧就會將咧34.15減原本嘅581.2，減完之後，我哋咧就會，sorry，我哋咧就會除翻咧581.2。OK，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可以揾得到咧我哋嘅總共嘅 percentage difference 咧係幾多啦？咁咧我哋就會將34.15減581.2，OK，除翻581.2，OK，乘以100%。咁咧，佢應該會出咗一個負數出嚟嘅，咁就係-94.12%啦。OK，嗱，我哋同樣都係，我哋凡係咧，我哋計science 嘅一啲 mathematics 咧，我哋都係會用兩個 decimal places 嘅。呢個兩個 decimal places 啊，就係舉個例子14.11，OK，點數後面兩個位，咁我哋咧就叫 two decimal places。OK，咁啊兩個 DP，咁我哋有咗呢個 DP 之後咧，我哋就會去睇啦。嗱，咁究竟咧佢係 improve，OK，定係咧佢係冇 improve 到啦？嗱，咁我哋所以我哋咧就要加3個點，就係去睇翻嗱。如果個數係 negative，即係代表緊咧佢係嗱，佢少咗個顏色，少咗顏色，即係代表緊佢係 clear。即係好啲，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寫話啊，佢係 -94.12% 嘅。Rather，我哋會點樣寫啊？我哋就會話啦，the colorim sorry，the filtration column one，OK，improve，因為佢少咗，即係代表緊佢好咗嘛，improve the cleanness，OK，by 幾多 percent 啊？就係將呢個數直接抄落嚟，冇咗個負號，就變咗做咧94.12%啦。OK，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最後咧都會再寫翻94.12%。咁但係咧，我哋就會咧呢度咧要幫我做多一樣嘢。呢個位置咧我打漏咗，應該話係咧，我哋要睇翻邊個 filtration column 咧會好啲。咁啊理論上咧，我哋就要比較翻啦。哦，究竟係 filtration column 一，我話咧 two 啦，你又幫我話翻俾我聽，係 filtration column one 啊，定係 filtration column two？OK，咁啊，話翻俾我聽，如果係一嘅話，你幫我加翻咧個 filtration column one 咧係 improve 得好啲。如果例如話係 filtration column two 咧，你就幫我寫翻係 filtration column two 咧係 improve 得好啲。嗱，當然你話喂唔係喎，我計完個數，我發現其實咧係一個正數嚟嘅。咁呢個正數咧，可能咧我舉個例子，我攞到個數字咧係731.1嘅。舉個例子，嗱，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咁即係代表緊咧，我哋就唔係 improve 咗個 cleanness 啊，相反，我哋係令到咧我哋嘅嗰個水點樣啊，more 啊，或者我哋 cloudier 啦，我哋就令到我哋個水咧更加污濁啦，more turbidity 啦，咁樣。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就寫翻，OK，啊兩個咧都可能咧未必去 improve 咗 cleanness 啊，相反佢未必 improve cleanness 喎，咁點樣啊？佢可能咧佢係 reduce 咗咧
the cleanness of water by 幾多 percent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正數嚟嘅，咁所以你呢個時候咧，你就幫我同樣查咗呢個 improve 咧。如果你計出嚟正數嘅話咧，就幫我查咗個 improve 變咗做 reduce，OK？得唔得？咁啊，後面嘅部分非常之簡單，睇片做翻個 MC，咁就已經咧係足夠啦，咁就已經係 OK 噶。咁呢一度基本上咧條片裏面咧都已經有齊晒，即係或者都唔 exactly 係條片啦，應該話係個 document 咧都有齊晒咧嗰個嘅materials 㗎。咁你用即係 Control F 咧，其實你就已經可以揾得到裡面嘅一啲嘅資料一啲嘅 information。咁做埋呢個最後嘅部分，咁我哋就完成咗 NSE 嘅部分啦。OK，咁如果仲有其他嘅問題，都可以歡迎咧喺 Google Classroom 咧再問翻我啦。OK。